燕麥片究竟適唔適合糖尿病患者？究竟正確嘅食法係啲乜嘢？千祈唔好食錯喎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，如果血糖高嘅話咧，係可以點樣係食燕麥片？有3個問題你係需要問嘅。你有冇血糖高啊？有冇食燕麥片啊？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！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嘅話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！呢個頻道咧係介紹健康嘅食物同埋0至3嘅營養㗎，希望一家大細都食得健康啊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我呢個頻道開咗以嚟咧，都拍咗唔少嘅影片係講燕麥嘅，包括燕麥可以點樣降膽固醇啦，燕麥嘅真相係啲乜嘢啦，即係對我哋健康嘅影響係啲乜嘢啦，包括點樣去揀燕麥啦。以往10幾年嚟啦，我臨床上咧好多時候用燕麥咧作為其中一個嘅食材，咁我覺得咧其實佢都係一種對健康幾有正面影響嘅食物嘅。再重申一下咧，就係如果你本身咧食咗燕麥咧係有副作用嘅反效果嘅，我就建議咧你唔係一定要食嘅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咧健康嘅食物咧真係何其多，亦都唔係話一定要食某種牌子嘅燕麥片嘅。其實有好多冇牌子嘅燕麥片，最緊要咧係你知道係天然無添加啊，嗰個來源係一個安全嘅來源啦。咁其實咧都係可以選擇嘅，燕麥唔係一定要食㗎。不過亦都有一啲嘅人咧，佢就有陣時留言會話俾我聽，哦，食咗燕麥之後咧血糖好似高咗喎，咁係咪食燕麥嘅反效果呢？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翻呢，就係特別係糖尿病患者，究竟點樣食燕麥呢先至係啱嘅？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3個問題啦，你食燕麥嘅時候呢，可以考慮嘅，究竟你自己係咪食得啱？食燕麥去降膽固醇嘅人嚟講呢，其實食嘅份量呢都唔少嘅，有機會呢影響到佢血糖嘅。我會建議你，如果同時間有膽固醇啦，又有血糖高嘅話呢，你又想食燕麥，其實你都可以考慮咧諮詢營養師嘅，因為我哋可以確保翻咧你食嘅方式係啱嘅。首先我哋咧釐清一個咧糖尿病飲食嘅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啊，就係燕麥片係咪會可以食完可以降血糖咧？其實係唔可以嘅，係唔會嘅，因為咧所有我哋食完嘅食物咧，其實係睇翻佢對你嗰個血糖嘅影響有幾大嘅啫。佢有啲會多一啲，有啲會少一啲，有啲係對你嘅血糖冇影響嘅。燕麥片咧唔會令你降血糖，但係佢係會對你穩定血糖咧係有幫助，咁所以呢啲係相對嘅啫。首先我哋講下燕麥片嘅營養價值先。燕麥片嘅食用份量咧就係40克嘅，40克嘅生嘅燕麥片煮出嚟咧就係一碗熟嘅都幾大碗嘅燕麥片啦，都係幾傑添㗎。呢一個份量咧作為一個不管係早餐、午餐、晚餐一個穀類嘅份量咧，其實係好充足㗎啦。一個40克嘅食用份量咧係有150千卡熱量啦，碳水化合物咧係有27克㗎，當中咧有4克咧係纖維嚟嘅，而纖維咧一半咧係非水溶，一半係水溶嘅。對糖尿病患者嚟講咧，佢一個食用份量咧就係27克糖質。27克嘅糖質係咩嘅概念咧？我哋講翻用白飯去比較啦，一個中式湯羹煮熟咗嘅白飯咧，一碗湯羹咧就大概係10克糖質嘅。佢一碗嚟講咧，其實係接近3羹飯啦嘅糖質啦。咁係咪好多呢？咁當然啦，佢就一定唔係一種好低糖質嘅食物嚟嘅。但係咧，佢同時間咧，亦都係會有一啲嘅纖維啦。咁纖維咧就對嗰個血糖嘅穩定咧係有幫助㗎。而燕麥片裏邊嗰4克嘅纖維咧，一半咧係非水溶，一半係水溶，亦都係佢嘅好處嚟嘅，因為會可以降到膽固醇。咁並唔係所有嘅穀類咧都係有水溶性纖維嘅，除咗大麥之外啦，燕麥咧係會有水溶性纖維可以降膽固醇嘅。27克嘅糖質咧，呢個概念咧就係大概係一片厚切嘅方包度啦。粥嚟講，譬如白粥咧，都係等於碗半嘅中號碗嘅白粥㗎啦。即係話咧，糖尿病患者你一餐咧，其實食飯嘅話咧，接近3羹嘅飯啦。咁其實對大部分糖尿病患者嚟講就唔係好算好多嘅。以穀類嘅食物嚟講咧，佢一定係會係好啲嘅，因為咧佢係有纖維啦，佢唔係精製嘅穀啦，同埋佢會有好充足嘅飽肚感啦。食足一碗咧，都只不過係攞到27克嘅糖質，喺營養嘅角度嚟講就唔係好算多嘅。我哋講翻3個糖尿病患者食燕麥嗰需要考
慮嘅問題。第一條問題咧就係你嘅食用份量係有幾多咧？頭先講啦，常用嘅食用份量咧係講緊係40克就一個份量啦，咁就一滿碗噶啦。平時營養師俾你嘅糖尿餐單，一餐係可以有30克糖質嘅話咧，基本上咧40克嘅燕麥咧就啱啱好嘅，或者營養師話你一餐可以食3羹飯嘅，咁就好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有糖尿嘅話咧，如果你話燕麥片咧，你一餐咧其實食40克係一個好合理嘅份量。但係咧，如果你食超過40克嘅話咧，你就唔可以同一個時間咧就食太多啦。你要按住咧營養師話俾你聽，一餐咧係可以食幾多糖質去控制嗰個份量嘅，就唔可以一下子話，譬如我食60克、80克咁樣，因為有機會咧係太多嘅糖質啦。你想唔想安坐家中就有註冊營養師助你達到你嘅健康目標？港營最在線營養諮詢為海外同香港嘅人士提供方便、彈性同埋省時嘅營養服務。線上嘅服務係包括 messaging 嘅支援，會面前後同營養師有更緊密嘅溝通。馬上預約你嘅免費評估啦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你選擇係邊一種嘅燕麥片咧？我之前條影片都講過啦，有唔同種類嘅燕麥片嘅，有一啲咧我哋叫做 steel cut 啦，睇出嚟一粒粒㗎啦。咁啊有啲咧係 old fashion oats 啦，就係傳統燕麥片，就係一片片扁咁樣樣嘅。有啲咧就係碎一啲嘅，咁可能係一啲快熟啊，或者係即食啊。即食一定係最碎濕濕㗎啦。凡親係燕麥片咧，佢越接近嗰個原型咧，冇話剪到咁碎嘅話咧，嗰個升糖指數咧就係越低嘅，就係越適合糖尿病患者㗎。如果佢接近原型嘅時候咧，你身體就需要慢慢時間去處理啦，咁個血糖咧個升幅亦都冇咁高，所以呢個我哋就係咁講啦，就係凡真係啲傳統燕麥片啊、刀切 steel cut oats 啊，嗰個升糖指數咧就會係比較低一啲嘅。食完之後咧，你個血糖咧其實咧就會緩慢啲咁樣升高啦，咁之後咁樣慢慢咁樣跌翻落嚟嘅。當然我就會講緊咧，就係大家咧揾接近原型啦。第二就係唔好選擇一啲加咗糖㗎啦。第三咧就係嗱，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咧，佢哋咧可能都係加咗一啲燕麥入去啊。加咗燕麥就唔代表令嗰一樣原先唔係太健康嘅嘢變得健康好多㗎。譬如燕麥曲奇咁樣樣，咁曲奇就係曲奇咧，加咗燕麥咧，其實未必一定健康，我都要睇翻條配方啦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其實有陣時係一個市場推廣嚟㗎，俾啲中意燕麥嘅人咧，就係感覺上呢樣嘢係健康咗，就未必一定健康啲嘅。有啲人咧食一啲升糖指數低嘅食物，但係你食個份量好大嘅話咧，都會令到嗰個嘅升糖嗰個幅度係高。咁呢個咧叫 glycemic load 嗰個嘅概念啦，就係你食得多嘅時候咧，你個 loading啊，因為你身體個份量多，你始終雖然升糖指數低，但係都係會升你嗰個血糖。所以其實講到尾咧，都係講緊係你究竟係食緊幾多啦。第三方面咧，就係你有冇係用燕麥片係取代咗你平時食開嘅食物咧？有啲人咧誤會咗咧，就係健康嘅嘢咧可以食多啲，咁唔需要考慮份量，就唔係嘅。有陣時咧，你食一啲嘢咧，你額外食，就算嗰樣嘢係幾健康咧，對你嚟講都唔係適合嘅。如果你需要體重控制，因為你額外攝取咗多咗卡路里啊嘛，呢個係會令你增重，就唔會令你健康咗㗎。如果你係食燕麥片嘅話咧，你係要取代翻平時咧食嘅一啲嘅穀類嘅食物。其實一樣嘢係咪適合你咧？好多嘢係相對嘅啫。作為一個穀類嚟講咧，燕麥咧一定係一個比較健康嘅穀類嘅選擇，因為佢係全穀類啦。咁如果你係用嚟取代翻，即係你平時係食開粥嘅早上，或者一碗米粉嘅，或者你食開一片嘅方包嘅，如果你係用燕麥片去取代咗呢一啲比較低纖啊精製嘅穀類嘅話咧，咁一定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所有嘢咧都係相對嘅啫。你究竟係用嚟取代翻啲咩嘅食物？譬如你話我有啲人咧，佢會選擇話我降膽固醇，我想食多一餐嘅燕麥片，午餐或者晚餐嗰碗飯咧我就唔食啦，我就用燕麥片去取代啦。譬如一碗嘅飯咧，我哋係講緊50克嘅糖質啦，但係如果你係用一碗嘅燕麥片咧，27克係取代咗你個50克嘅糖質嚟講，咁你都係有改善㗎噃。你可能話，如果你晚餐你係唔食穀類嘅，你係食護絲嘅，護絲
斯係冇乜糖質㗎嘛，咁你如果係用燕麥片去取代嗰碗胡絲，咁當然血糖就會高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你用嚟取代啲乜嘢係一個好關鍵嘅問題嚟嘅。呢個年代咧好多時候而家係好興係講斷食啦，又或者生酮飲食啦。如果你係相信斷食或者生酮飲食嘅話咧，燕麥片一定係唔啱你㗎啦，因為咧嗰27克嚟講咧都係太多㗎啦。至於咧斷食或者生酮飲食咧係咪適合你咧？係咪生酮飲食或者斷食係會健康過你食嗰一碗27克糖質嘅燕麥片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你要問下你嘅醫生或者營養師啦，因為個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嘅。只不過咧係燕麥片咧係作為一個全穀類嘅選擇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。如果你想下載一啲嘅健康餐單嘅話咧，我喺下面說明文有一啲嘅超級食物健康餐單啦，或者降三煲嘅餐單，大家係可以下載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